我嚟講係我嘅年代，我中意。我都中意嚇。咁上個星期咧睇咗聽譚詠麟啦嚇，咁我哋稍後咧 chit chat 啦，去傾下嚇。我唔知道阿小南同我係咪一樣咧？嗰感動位係邊一首歌？因為有回憶啊，一定有感動啊嘛。係。咁我最感動嘅就係我覺得譚詠麟就望咗我一眼咯，望咗我方向咁啦，係咪咁啊？佢咁睄一睄都睄到我㗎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坐隔離啫嘛。所以咧稍後時間 chit chat 我哋可以講啦嚇。有呢一場咧亦都係988作為媒體伙伴嘅呢個譚詠麟嘅演唱會啦。好開心咯，我覺得我有機會喺2025年嘅年尾有2場演唱會我會參與啊嚇，出席啦同埋觀賞啦。因為始終咧你睇 live 咧係嗰個感覺喺個舞台啦，直聽嗰隻睇個歌手，呢啲係陪住你嘅即係青春嘅歲月嘅。咁嗰啲回憶翻晒嚟嘅時候咧，呢啲真係好值得嘅，我覺得嚇。同埋好感恩咯，即係我嗰陣時喜歡嘅歌手，佢仍然係都係嗰句啦，係啦，仍然咁活躍，係我亦叫有機會可以觀賞到佢嘅演唱，咁仲要係經典嘅歌曲喎，即係我哋好熟悉嘅歌曲啊！嗱，今日12月6號咧，亦都有啲節日嘅噃。係啊，嗱，聖誕節之前咧，其實有一個節日嘅叫做 Saint Nicholas Day 啊，咁係呢個